佢好胃口喎你。呢個真係香，呢個真係香。呢隻皮唔單單係脆，係化。佢係咪燒成咁樣嘅咧？好似啲皮真係一啲脂肪都冇。係啊，係啊，就係一啲脂肪，好似紙咁薄啊。係咯，又薄又脆喎，好似嗰啲咩啊？嗰啲海苔嗰啲咁。呢個魚頭，呢個魚頭，呢個魚頭。依啊，裝三碗飯嚟啊，唔該。好犀利！我食過幾間印象深刻嘅燒鵝，都喺佛山順德呢一帶。燒鵝再啱咗大頭華，大頭華有一個叉燒搭鵝肝，有到飛天嘅。呢間亦又係俾到我一個新嘅境界。我唔係話其他地方燒鵝唔得，我好地方食過燒鵝，但係我會記得名啊！你明唔明？你知我中午食咩我都唔記得㗎啦，但係我可以記得名嘅。燒鵝榜上有名嘅將來啊嘛！佢呢個皮嘅酥化嗰種嘅化皮嗰種程度係，我覺得冇得挑剔啊！隻燒鵝。第一次食到咁薄嘅皮咁脆啊，同埋佢啲汁我又好中意喎。喂，早晨，呢度係杏壇嚟嘅，即係成個格話咁俾我聽，呢度係有啲意思嘅，即係收埋得好緊要，有嗰啲隱世高人嘅 feel。92話？92年，去邊度啊？呢度10幾年。呢度10幾年啦，叔叔你係老細咯？叫做係咯，叫做係咯。陳林係我咯。啊，陳林就係你啦，你好夠撲喎，就攞自己個名嚟做餐廳名喎。我真材實料。唔抵食咁咪啲人嚟。唔係喎，啲人讚又係讚你，鬧又係鬧你喎。啊，陳林唔好食咁都係。係啊，咁咪由佢鬧夠佢咯。我哋嗰啲嘢正式交流公司。咩意思啊？冇嘢咪自己企你啊！喂，得5樣嘢食嘅啫喎呢度。係啊，乜都冇㗎。邊5樣啊？我學習麥當勞嘅。咁呢個5個菜：雞髀、薯條、漢堡包。我哋咪炆大頭魚咯。有咧。係啊，煎焗雞咯。油菜咯，炆掌翼咯，燒鵝咁好嘅咯喎，5個嘢。叔今年高壽啊？75啊！哇，幾精神喎！一日出爐幾次啊？兩三次咋？兩三次。凡事先嚟做咯，嗬。燒咩炭？燒咩？環保炭。有冇話咩荔枝炭好啲喎？呢呃你啫，我檀香得個。檀香燒鵝你賣幾錢啊？諗住？噱頭呃人都唔實際嘅，呢啲唔夠。所以呢啲就得㗎啦，其實靚燒鵝就。唔襟玩啊，唔襟玩嗰啲。啱聽。係啊，我啲環保炭，佢睇個爐喺出邊啊，我啲係即點即燒啊嗰啲。點得啫？成45分鐘先得隻鵝燒得出嚟。咁你呢啲咧？我依家就係落去咪做乜睇住個鐘啊？明晒，所以你要落訂就係咁解啦。差唔多你就。有預約啊嘛，你。明晒。靚。哇！咁咪要。係咪攞去斬啊？係啊，就有啲風哦。吹噶嘛，好靚。吹有咩用啊？吹翻，吹上去你咪跟住炒皮咯，炒皮佢整翻開咗咯。我會講話係啲好深沉嘅香味，內斂啲啊，佢唔係好張揚嘅啫，係嗰啲。180。180幾多啊？一隻，你明唔明？你照顧啲打工仔啊，大哥。薄利多銷啊！薄利多，我賺幾廿蚊一隻啊！做幾多功夫啊？明晒。我收到400-800，嗰啲高息高級人就食得起啫。我哋呢啲係食唔起㗎啦。打工啊食一次啊，跳樓啦，走佬啦。平過我買嗰間，我買嗰間要個下裝1/4，54蚊。咁而家吹動佢，跟住咧？吹動佢嗰度翻油淋㗎嘛。呢啲係冇綠顏色啊嘛，冇綠色素啊嘛。嗰綠色素咧唔使搞呢啲咁嘅鬼嘢啦，話俾你知啊。翻淋咗之後，佢啲皮就更加均勻一啲啦。係啊，有啲色澤均勻啊嘛，嗱，係嘛？係啊，均勻咗咯喎。係好明顯啊。就呢個道理啊，唔係有啲人乜你係淋㗎，我屌你啊！乜我綠色素使乜陳淋咩？好多嘢㗎，好多鬼嘢㗎。吹一下之後又翻去又再淋埋而家。斬！哦，斬啦係嘛？斬啦嗱，佢咪冷縮熱脹咯。係啊係啊。皮啦係咪啊？啲皮又緊咗。佢個皮緊咗啦，緊咗佢咪脆咯，明唔明啊？係啊。係啦，哎呀，教埋你啦已經，我教埋你啦，揾嘢啦。攞到啦。
嗱，成間鋪頭咧就5樣嘢，我哋點咗3樣噶啦。無他雞同魚咧，實在都唔係好恨食啊呢排咁樣。於是乎，我哋咧亦都將隻燒鵝從一開始嘅半隻廿物汁先升級到1隻。咁然之後，阿叔話呢度咧180蚊啫，冇烏梅子醬嘅呢度嚇，純粹係攞翻燒鵝汁。喺視覺上佢俾到我非常好一個感受。第一，表面好光亮嗰個色澤係我好中意嘅，冇過分嘅鮮紅色。其次，皮下脂肪冇乜滯，講明隻鵝夠新啦。再嚟啲皮好薄，師傅嘅火爐掌握得好，呢啲所有嘢俾到我信心我啦。呢隻燒鵝冇令我失望。個皮嘅脆化嘅程度非常之高，你食得到一下落去，嚓一下一聲，牙齒可以感受到佢，但係你嘅舌頭好難感受到，因為入咗去之後佢會散開咗，呢個係真嘅。而且佢好得意嘅，佢唔似我以往食過燒鵝嘅嗰啲燒鵝汁，佢反而似滷水汁嘅味道。個汁好食，有啲滷水香喺當中，冇得挑剔成件事情。我覺得冇得挑剔啦，隻燒鵝，好食啊，好食啊！點你咪話唔好食，你咪千祈唔好話唔好食，好食喎！我中意佢嗰個皮咧，真係脆到酥化到好離譜啊！邊係咁犀利啫？我見識少，我食得嘢少，好食。同埋咧，呢啲嘅雪雲，你嗰個汁水個味道好得意嘅，有啲似滷水味嘅，你自己啲懂啦。係啊，呢度有豉味，豉香味冇錯啦。豆豉啲豉香味同我哋出面食嗰啲唔同，嗰啲香料味中藥材味會重啲。佢大頭話呢個全部都係韓國乾咗。係冇錯。曲酒係我都食過，都好食，人哋都好食嚇。咁多年都未加過價。你屋企呢度？呢度啊，我個魚塘。啊！話堂主參見堂主。好食啊！我覺得啲豉汁好突出喎，啲燒鵝汁味其實好甜下。裝飯，唔想再講咩食唔食評啦。總之好鬼滋味咁樣食，真係正，真係正。我第一次食到咁薄嘅皮咁脆啊，同埋佢啲汁我又好中意喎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！呢度食飯咧，食幾多？唔係食幾多碗都係3蚊嘅啫，嚟啦去啦，女，哇正啊！你正啊，嚟啦女！呢啲汁要送飯啊，咩都送飯嘅啦你。呢度啲燒鵝得唔得？嚟咗架搭你都賣好喎啦，呢啲飛菜，味道好，味道好嘅。主要就係飛菜，啲排排啊，處理之嚟到應該係哥貝，哥貝同埋康興，嗰啲又好食嘅。啲一樣都係菜，不過係味道係冇你呢個冇菜。哇！你好高評價喎，叔，一味話佢好食喎。啲人會食得多喎。差唔多。呢間店真係得呢個燒鵝都夠啦。有餸酒有餸飯。呢個4碗，呢個扒4碗飯，你收佢張份錢啦。你收佢張份錢啦。食緊，我食緊。好，你講，哇，紅雙咯，經典紅雙。我屌有閪用咩？佢好鳩味。我食緊啦，咁啦，你入去做嘢啦。哦，咁得啦，我未做完啦，問題係。你啊收工啦，唉，我都就快啦，講埋呢2句嚇，收埋喺杏壇一啲巷仔魚塘邊嘅一間鋪頭，真係有嗰種隱世高人嘅感覺，高人喺嗰度啦。因為我點解可以做到咁嘅説話，我覺得係即係性價比啊，同埋各種嚟講好高。一間餐廳食5樣餸，但係我嚟到食1樣夠啦，就係嗰隻燒鵝，卵爺4碗白飯，我都碗半咁啦，叫做。係啊，加條青菜，非常滿足。非常滿足。非常滿足我食咗少少菜嘅，係加埋啲佛山特調，好嘢嚟嘅。最後請你記住，要帶出大食晒全世界嘅人。